我真係發夢都估唔到啊！依家總價100萬嘅話，就可以喺珠海呢度攞低一套呢啲11層高嘅洋房啊，而且仲係4代住宅啊！價錢平就算啦，出門就係湖心小學啊！呢間學校嘅含金量就唔需要我多講啦嘛。如果我細路仔喺呢間學校讀書嘅話，每日都唔需要接送啊，都唔知慳幾多時間同埋精力啊！小區嘅配套亦都唔差啊，私人會所、游泳池、健身房呢啲全部都應有盡有啊！平時健個身、游個水，落樓就能夠搞掂啊！我真係好難相信呢啲係100萬買到嘅小區配套啊！而最令我心動嘅就係呢個96平方3房2衛南北通嘅戶型啊！我咁講可以絕對吊打周邊所有嘅小區啊！關鍵係依家仲送你全屋嘅精裝修啊！呢個開發商真係大大嘅良心啊！真係好難相信啊！呢度總價只需要100萬就可以攞低一套啊！最關鍵就係出門幾步就係大型商場啊！平時吃喝玩樂嘅話，真係超級方便啊！咁好嘅小區戶型又咁實用，而且學校同商場就響隔離啊！關鍵係依家總價100萬啊，剛需改善都可以直接衝啊！